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ammy，又同你哋見面啦。我哋今日講嘅咧就係 TFA 賬戶投資嘅4個陷阱，避坑須知。咁 TFA 係加拿大嘅免稅增值賬戶，喺賬戶入邊增值嘅收益係唔使交稅㗎，但係有4個限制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 TFSA 咧，佢係從2009年開始推出㗎，每人每年嘅投資額度係固定嘅喎。咁你一旦放入去嘅錢超過你嘅投資額度咧，咁 CRA 就會罰你錢，1個月罰1%對於超額嘅部分，所以呢個大家一定要注意啦。咁第二個坑係咩咧？如果 TFA 投入嘅限額用晒咯喎，咁佢喺今年喺 TFSA 入邊攞錢出嚟，譬如話我攞咗1000蚊啦，咁隔2個月我又放翻1000蚊入去，咁有冇係咪冇問題啊？我攞咗又放翻入去，唔係㗎，CRA 一樣會寄罰單俾你。咁點樣先可以唔罰錢呢？咁就係我哋今年攞咗錢出嚟，一定要明年年初嘅時候先再放翻錢入去，咁你個 contribution room 先唔會被認為係超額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啦。第3個坑係咩呢？咁其實好多人唔知道嘅喎，即係 contribution room 究竟係點計㗎？係咪話政府俾咗10.2萬你就一直係10.2萬㗎？唔係㗎。咁如果你喺入邊嘅投資增值咗或者損失咗，你再攞翻出嚟，咁你嘅 contribution room 係計你入邊嗰個增值嗰個部分，或者係虧損嗰個部分。打個比方，咁我喺入邊嘅錢我放咗10.2萬啦，然後而家升到20萬咯喎，咁我攞出嚟之後，咁我之後仲可以再放翻10.2萬定係20萬啊？答案係20萬嘅。咁如果我蝕咗錢，我蝕到得5萬蚊喎，我攞咗5萬蚊出嚟，咁我第2年仲可以放翻幾多錢入去啊？同樣係只係5萬蚊嘅咋，唔係10.2萬㗎啦。所以呢個大家一定要注意。咁第4個坑係咩呢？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嘅，因為我哋買 TFSA 嘅時候咧，尤其喺銀行嗰度買啦，佢唔會同你話俾你聽話要填受益人啊，或者係繼任人啊咁樣嘅喎。咁如果唔填呢啲嘅話咧，即係而家睇係冇問題嘅，佢唔影響你嘅增值。但係如果一旦個人過身有咩事嘅時候咧，嗰個 TFSA 賬戶咧就唔可以 bypass probate。意思係咩咧？就係譬如話我個人過身啦，啲錢有10萬蚊，咁如果我唔 bypass probate咧，我嗰嚿錢係要好耐，即係要年幾2年先去到受益人手上嘅。咁如果你定咗受益人，或者係你再定埋個繼任人咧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咁好快咧，嗰筆錢人過身就會即刻去到個受益人嗰度啦。呢個係大家唔知道嘅喎。而且咧，如果係兩夫妻 TFSA 嘅個繼任人，你將寫成對方夫妻雙方嘅另一方嘅話，你係可以將成個賬戶 roll over 去對方上邊嘅喎。咁意味住咩咧？就係阿太太原先係有10.2萬個 contribution room 啦。咁如果先生個10.2萬又俾埋太太，咁太太有20.4萬嘅咯喎。所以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避稅嘅一個工具嚟㗎。但係如果大家唔知嘅話，咁咪冇咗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今日我分享到呢度，大家有咩問題隨時溝通。